喺醫院裏邊工作，真係俾我睇到好多一般人都好難睇到嘅事，特別喺急症室裏邊所發生嘅嘢，其實好多都係社會嘅縮影。每一個人嘅家庭嘅故事，閂咗道門，冇人知。但去到醫院嗰度，感謝神俾我有咁嘅機會，可以聆聽每一個人嘅故事。睇到喺急症室裏邊有好多嘅意外啦、創傷啦，好多係人為嘅，亦都好多係可以避免。好似有個小朋友得個2歲，我記得佢入嚟嘅時候，成個腦爆晒、流晒血，我哋根本睇唔到佢個樣。喺 ambulance 嘅時候，已經一路幫佢止血，一路俾氧氣佢。發生咩事呢？其實就係個父母，我諗真係家長嘅大意。小朋友係2歲，你知咁細粒啦，係俾一個書櫃成個砸落嚟呢，砸爆個腦。我即刻會問咩事啊？原來父母呢係冇將個書櫃呢掹實喺個牆嗰度，咁拱下咪冧咯。另一件 case 呢，就係有時我哋會覺得有啲我好熟悉嘅嘢，我習慣咗嘅，我哋又賦予輕心，又可能係有時一時唔小心。記得有一次喺急症室，有個40幾歲嘅夏威夷人，好大隻㗎，真係200幾300磅咁樣。咁佢呢係因為爬椰樹啦，摘個椰子啫，咁就喺棵20尺高嘅椰樹跌咗落嚟，跌死咗。咁一般人又覺得喂，你咁高做乜爬椰樹啊？咁你城市人梗係唔會咁做啦。但佢太太同我講話咩呢？從來冇諗過佢先生會爬椰樹而跌死。點解啊？佢話佢未識行嘅時候啊，已經識爬樹㗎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即係對我哋嚟講係咁危險嘅嘢唔好做啦咁樣。但對佢嚟講，好似佢太太咁講，喂，熟能生巧啦。我哋日日都爬上棵樹度割椰子㗎啦，飲椰青㗎啦。真係冇諗過呢一個係個專長嚟㗎嘛，係我哋嘅日常生活嚟㗎嘛。點解我先生咁純熟嘅呢樣嘢會跌死呢？好難過。另外又見到乜嘢呢？好奇怪嘅，喺急症室裏邊睇到有意外、有人為嘅，有人唔小心嘅，有人刻意嘅，亦有好多真係邪淫嘅嘢發生。最恐怖我見過，即係抬入嚟2個人黐住分唔開，咁大家都明點解啦，係嘛？好恐怖，咩都可以發生。但係我想講咩呢？喺眾多呢啲意外啊、accident 啊嘅裏邊，大意啊、唔小心，令我最嬲怒、最難接受呢係2樣嘢：虐兒同埋棄置老人家。真係聽到都嬲㗎。今日呢，有一個 case 呢，我自己真係呢個妹妹，我就叫佢做 M 妹妹啦。我會講下 M 妹妹同埋 N 婆婆嘅故事。M 妹妹入到嚟呢，就係因為佢想自殺，佢唔想活落去。咁點解呢？原來佢同我講，佢話係覺得 unfair and betrayal，即係覺得唔公平同埋被背叛。咁佢俾邊個背叛呢？係佢媽媽。咁個故事係咩嘢呢？其實媽媽呢係單親咁養大佢。其實兩母女嘅關係係非常之 close， 非常之好。直至媽媽識咗呢一個男朋友，而呢個男朋友呢喺妹妹細個 M 妹妹細個嘅時候呢，就 sexual abuse 佢。唔係一次啊！唔好同我講一時衝動啊！呢個媽媽呢，就應承咗 M 妹妹，當然啦，呢個即係會俾人告佢啦，係咪？咁會同佢分手啦，咁唔會再見佢啦。
但點解今次會 trigger 佢再嚟入翻嚟我哋精神科呢？就係佢後來發現媽媽神秘地暗地裏同呢個男人結咗婚。你又點能夠怪個女覺得唔公道，同埋覺得你背叛佢？真係好難明白啊！點解你可以同一個強姦你自己個女嘅男人結婚嘅呢？話俾我知啊！唔該 comment 喺下邊啦。如果你係經歷緊呢件事，我好想了解，我好想企喺你嗰邊。點解你可以作出呢個決定而傷害你個女？跟住呢，最心痛嘅係聽到 M 妹妹話，佢想即係初梗係想自殺啦，覺得冇意思啦，最愛佢個媽媽都而家跟咗呢個男人啦，咁佢以後點樣面對呢個媽媽呢？係咪？我唔明白呢個媽媽嘅選擇，係我冇辦法明白。但係呢，我個 focus 係我個病人係 M 妹妹，同佢喺傾偈裏邊咧，輔導裏邊咧，發覺佢其實佢係好有潛質，同埋佢係好想前進，佢好想去完成佢嘅大學學位。問到佢個心願，佢同我講，佢希望揾一份好嘅工，可以俾媽媽以後有好嘅生活。佢真心㗎，佢講嘅時候，佢一滴滴嘅眼淚滴落嚟，佢有少少覺得 embarrass， 抹乾嘅眼淚。一位咁好咁乖嘅女，點解媽媽要背叛佢？當然啦，我都試下幫阿媽媽解釋過，真愛啊嘛，我真係好鍾意呢個男人啊嘛，點愛得落啊？我無法理解，唔知大家又理唔理解到啦。另一個故事就係 M 婆婆。M 婆婆入咗嚟我哋精神科嘅時候咧，當我睇啲 notes 嘅時候咧，就係即係我睇咩事先啦，咪睇佢嘅時候，我有 referral。咁咧就話婆婆個女咧就話佢好 aggressive 啊，好暴力啊，我哋瞓覺都要鎖門啊，因為佢入嚟打我哋啊咁樣啦。話咁聽咗嗱，有真有假，呢啲就要真係去睇下當事人係啦點樣講，去聽下佢講，同埋當然要做 assessment。當我一次又一次去接觸婆婆嘅時候咧，聽佢講嘅嘢，第一佢得80磅，佢點打得你咧？你280磅喎，呢個好難想像嘅。咁第二就係，我都預咗，即係見得多啦，啲好易即係好暴力啊，喐啲啊鬧你啊，yelling啊，都好平常嘅對我嚟講。但佢完全溫柔，佢完全平靜，連講嘢都好似冇氣力咁樣。咁佢係天主教徒啦，咁我都會用佢嘅信仰喺嗰方面去幫助佢。即係講上帝嘅愛啦，同佢同上帝嘅關係啦咁。但係我自己個心裏邊好痛係咩嘢咧？係個女，當我哋接觸個女嘅時，原來個女已經決定咧掉低佢喺醫院，冇諗住接佢出院。咁呢啲咪係棄掉老人家咯？咁當然啦，我哋要揾社工要做好多嘢啦，係咪？但心痛嘅係，我自己都忍住自己嘅眼淚。有啲嘢我知，個病人唔知。當佢一路喺度講話，想快啲出院，翻去個女嗰度，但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個女唔會再俾佢翻去。呢個係真係喺牧養輔導學裏邊，即係見到好殘忍嘅事。但慢慢點樣，事實佢都要接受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我哋要幫佢揾地方。佢一路同我講，即係呢好多月，佢住咗好多月，又唔知道，到難以接受，到接受咗，我真係睇到神同我同工。呢啲嘢唔係就係即係成班 medical staff 去做，我真係睇到神喺裏邊嗰種憐憫。婆婆好溫柔嘅性格啦，我認為啦嚇，我睇唔到佢有啲咩嘅暴力傾向啦。咁佢就話，到接受嗰刻咧，佢就話：我希望我可以去一個地方
好似呢度咁。我話吓，好似呢度咁，即係點啊？呢度醫院嚟噶嘛，係咪？你冇可能，我哋唔會再掟你去另一個醫院咯。咁跟住佢就話，因為呢度啲人好 nice 啊，我希望有一個地去一個地方，好似你哋咁喎，啲人會同我傾下偈。我個心好痛咯，雖然都好感恩嘅，真係我哋醫院成班工作人員大家都做得好好，等婆婆係覺得係好開心。咁我都解釋俾佢聽，係啊，社工一路幫緊你，我哋會盡量幫你揾到一個最適合你嘅地方。我哋真係唯有交俾神，希望真係有一班繼續去關心你、愛你嘅朋友啦、鄰居啦咁樣。係啦，各位朋友真係好心痛嘅，即係喺眾多嘅意外，有啲嘢想發生唔想發生，好多嘢都係人為嘅。即係咁樣掉低自己個阿媽可以唔理，又點解又做得出呢？我唔知道，係好 challenging 嘅，但我好感謝神。上帝話人生一般活到70歲，強壯嘅可以活到80歲。雖然我有嬲怒，當然有啦，冇你就可以隱退噶啦。我成日都係咁講，但係呢，我聽咗咁多故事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似活咗幾千歲。一般人幾廿歲都唔會聽到嘅嘢，遇見嘅事，接觸到嘅人，古靈精怪，奇形八狀，有愛有恨。唔知大家聽咗點呢？有咩更好嘅意見俾 M 妹妹？又或者如果你係 M 婆婆，你會點樣？又或者你有咩説話要俾呢位 M 婆婆個女呢？好恐怖，咁都做得出。好啦 Chaplain 攰啦，我都要出去唞下氣，吸下泥土嘅味道。下次再傾咯〜